嗰陣時差唔多近聖誕節啦，咁我就自己發覺，咦點解有個硬嘅嘢喺我嘅胸骨對上？咁我其實我當時都係34、33、33，咁我自己好無知，咁我覺得硬硬地唔理佢啦，應該係瘡。咁人哋話毒瘡就大粒啲，冇咁毒咧就腍啲咁樣啦。咁我諗住毒瘡，咁跟住但係佢都好令到我覺得，咦多咗一粒嘢喎咁我就去睇醫生啦。平時我都係拗好佢嘅，唔睇醫生嘅。咁我去睇醫生，醫生見到，咁佢家庭醫生見到，咁佢就話你發炎，我開啲消炎藥俾你食啊咁跟住我就食咗3日消炎藥，咁食到個人暈暈地，跟住我就再去睇，咦未好喎，再去食多3日消炎藥，咁跟住咦都未好喎，咁我就開始應該要轉醫生啦，咁我就偶然同個朋友傾開偈，咁呢個同事咧就有試過預防生濕疹，咁佢就同我講，佢話：喂，我介紹你去我嗰個預防生濕疹，唔知係你係咪嗰個？咁唔係，我中間我仲走咗去睇過婦科，咁我婦科醫生咧望住佢話：呢度就唔關婦科事嘅。我係咩乜唔關嘅咩？咁佢話係啊，唔關嘅，你去睇第二個醫生啦。咁跟住我呢個同事就介紹我去睇乳腺科。我先至知道，原來呢個世界有一個專科叫做咁得意嘅，醫療都有個專科叫乳腺科。咁我就去睇，咁跟住就去做一系列嘅檢查啦。咁檢查出嚟，其實唔係戲劇咁樣去分享，突然間晴天霹靂嘅，係有一個進程嘅，就係你每去做一個檢查，你都發覺有啲唔理想喎，咁慢慢一步一步證實，其實需時都去咗1個禮拜，由照一個好簡單嘅 ultrasound， 即係嗰個超聲波，到去嘅預防，咁即係一系列，我係未經歷過，亦都冇相關嘅知識，我唔知發生咩事，咁跟住去到確診，醫生就同我講，咁但係醫生都冇好戲劇化嘅情緒嘅，只係好淡淡平穩，係啦。咁去解釋你而家處於一個咩狀態？你嘅腫瘤大概幾多 cm 咁？我當時非常之好彩，而家諗翻起係1.85 cm， 接近1期尾2期。咁我就問醫生，咁需要做啲乜嘢？佢就話你需要開個框剪皮。呢度咧4方形嘅皮唔要，開個框。我開個框啊！咁我不如唔要個預防。唔使唔要，但係你要開個框咁跟住咁就我聽到一個框我都有啲驚，咁我就再去揾多幾個醫生，咁因為冇知識嘅關係，最後我揾咗一個大腸癌聖手同我，都真係見咗好多醫生喎，原來呢個求診嘅過程，聽 friend 講咯，啲 friend 話咩好，我咪去做咩咯。咁跟住嗰個大腸癌聖手可能真係冇相關嘅經驗，我係之後去洗傷口，我先至見到佢報滿係大腸癌聖手，你醫治我的大腸，感謝你令我大腸康復，我先知原來佢係專攻大腸癌。咁當時佢就同我講，佢話我為咗你更加靚，我開個框之餘，我揾多一個整容醫生去幫你搞啊咁結果我一期嘅乳癌手術，我就用咗2個醫生去幫我開到。咁其實諗翻呢個過程係非常之感恩，因為每一個經歷，你覺得咦係亂咁嚟咩？但係其實係即係你坦然去接受，有一個幾好嘅結果。咁結果我嘅手術係非常之成功。呢個就係一個即係經歷